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又翻到嚟啦喂！我哋今日又過嚟890嘅現場。喂，咁我哋上嗰集啦，就講咗呢個納米龍嘅產品，跟住我哋嘅 camman 咧，自己部車忍唔住手，忍唔住喎，過嚟裝一裝，裝咗呢隻 C1 同埋條底線嘅。係啊，呢兩個咁咧上嗰集咧，阿太子咧都講咗嘅，呢個 C1 咧就有咩作用咧？我哋就首先咧，裝咗咧就係裝咗呢個啦。喂，誒等埋我，等埋我，喂，等埋我。嗱咁咧，大家都見到我哋裝咗 C1 喺個 coil 嘅上面。咁其實安裝都好簡單嘅啫，我哋靠雙面膠，咁其實就黐喺個 coil 上面，咁就安裝完成㗎啦。咁但係個效果咧就真係好澎湃嘅。即係有應該係佢啲電阻值唔同晒㗎喎。因為咧嗱，其實佢廠方咧係有測試過嘅，佢有攞部機對比過有裝到同冇裝到嗰個效果。咁個電壓咧擺粒 C1 上去嘅時候咧，個電壓係差唔多升咗1倍，所以個點火效能係會加強咗。咁廠方條片啊，陣間自己睇一睇啦啊！係啊，咁啊令到啲燃燒得盡啲咯，咁啊從而又會達到慳油嘅效果咯，又爽啲。咁依家就係裝咗呢個點火呢個位啦，係啦地線嗰個位我哋再去望一望咧。因為呢架車咧個電池擺喺後邊嘅，係我哋就要去過去望一望先。好啦。係咁依家裝咗條底線咧，即係我今日再試一試揸 camman 呢部車咧，佢係爽快咗好多嘅。係咪連喉聲都唔同咧？呢啲係嘛香港就唔好講後啦，因算為好多啦。客咧裝完條底線咧，佢第一個感覺佢都會話俾我聽啊，好奇怪喎，啲喉聲實淨咗喎，同埋架車係唔同晒嘅啲感覺。係順好多㗎。你會係唔使話踩好深油，即係架車你會覺得係輕盈咗㗎成件事。係所有嘢離快咗嘅，係係真係輕咗咁啊！回路真係好緊要嘅。係啊，即係因為你試咗啦，嗯，我都試咗裝咗之後，我都試過裝咗之後嗰啲反應。係啦。車輕又咁嗱呢條地線佢大力咗。係。咁個安裝咧，我哋通常都會喺個電磁爐嘅負極啦，就再接駁去車殼嘅螺絲位。即係接地啦，係啦。車嘅本身咁其接翻落車嘅實安裝地。亦都係非常簡單嘅。但係如果佢除咗依家底線啦，佢仲可以有啲咩再有提升咧？嗱，除咗性能上咧，其實音響上亦都好大提升，因為你電嘅回路好咗咧，嘅電源隨之然就會乾淨咗。咁乾淨咗咧，你連套機嘅聲都會清晰咗㗎。嗯，特別是個低頻。低係頻係好多客嘅感受，第一樣嘢佢都會覺得哇，個低音勁咗喎，潛得深咗啊！個 base 係會，即係呢個係好多人嘅反應嚟嘅，呢個係。咁依家佢除咗裝地線之外，佢仲有冇其他納米龍嘅產品可以附加落去再犀利啲咧？其實係好多地方可以玩嘅。嗱，譬如我哋可以 X2 好似上集咁啦，擺喺個 DSP 度啦。又或者嗱，我哋可以將用 C1 或者 X2黐喺啲 airflow sensor 啊。總之有電流信號行嘅地方，都係好有感覺㗎。但係如果想問啦，即係佢放喺個蝴蝶掩嗰度會點樣咧？可以㗎。即係會再開合得順暢啲，再快啲。又未至於話開合得順暢啲，佢係令到佢成個信號個完整度高啲，應該咁樣講。咁所以係啦，因為信號係比較敏感嘅，係啊，所以你個感覺亦都會好大。係啊，所以下次又可以試下。試一試先啦。係啊，我哋都歡迎啲客係每樣逐樣擺上去試，咁你先至會感受到每一樣嘅分別。因為始終真係齋講就係好難嘅，我哋都係想有客人過嚟再試一試，所以都係我哋講嘅係真呢？都係嗰句，我哋就係歡迎先試後買嘅，所以係啦，係啊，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話喂有冇用啊。其實我都相信大家應該會有好多疑惑。係啦，喂，究竟你講到咁神奇係咪真㗎？
唔信你又嚟試一試啊！嗱，唔緊要噶，我哋歡迎嘅，係啦。喂，嚟到最後啦，即係大家聽完或者睇完，無論係電車或者油車，都適合安裝呢個納米龍呢個產品。如果大家感興趣嘅，可以落嚟荃灣890試下裝呢嚿嘢上去試一試嘅。係啊，記住揾我哋試啊！咁啦，不成功不收費啊！咁最後啦，都係大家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我哋嘅 YouTube，記住睇埋你我哋嘅 Facebook、IG， 同埋留意翻890嘅 Facebook、IG。最後記得撳翻個鐘仔 share 呢段片出去。冇錯。拜拜。拜拜。